住喺中山石岐市中心，住喺萬象匯樓上係點樣嘅生活呢？ Edison 今期帶你體驗一下啦。我依家咧就係萬象匯嘅呢個 shopping mall 嘅前邊啦。嗱，喺呢個萬象匯呢度咧係成個中山最大型嘅 shopping mall，人氣非常之興喎。而且咧，中山唯一一個盒馬先生咧都喺萬象匯裏邊嘅。我哋住喺上邊嘅話咧，就只需要手機 Apps 落單半個鐘頭就可以送貨送到你屋企門口啦。而且嘅話咧，佢旁邊就係假日廣場。咁我哋呢兩個 shopping mall 咧，包含咗超過200幾個商家嘅，咁非常之方便我哋嘅街坊去行街嘅。而且咧，大家要知道，中山連鎖商家首個入駐中山嘅話，首選嘅地址就係我哋呢個萬象匯金燕廣場呢一個位置啦。咁大家問啦，衣食住行咧梗係方便啦，但係咧你交通方唔方便呢？嗱，我哋出行嘅幾個交通方式，我哋慢慢同大家講下。首先咧就直通巴士啦，樓下咧就係有永東巴士嘅站點，平均嚟講咧1個鐘頭一個班次啦，就會過去到我哋香港15、16個站點咁多嘅。非常之方便大家嘅一個出行嘅。咁第二個出行方式咧就係地鐵啦，喺我哋嘅樓盤門口200米咧就係廣州地鐵18號線嘅一個延長線興中站啦，喺嗰度興建緊，咁會喺27年通車。咁到時咧喺上邊住，咁跟住咧行路200米，大概4至5分鐘左右嘅時間就可以搭乘地鐵去到廣州飲早茶，非常之方便嘅。咁再嚟咧就係巴士出行啦。嗱，大家過嚟睇睇巴士出行嘅話咧，我哋呢邊都係佢嘅站點嘅，都幫大家睇睇佢站點可以去到邊啲站點嚇。嗱嘅話咧有2、4、6、7、8，後邊仲有一個有8個站點咁多嘅，咁咧就會經過我哋嘅中山站啦、城軌站，咁包含咗我哋呢一邊嘅房屋區中山北站呢一邊嘅，再過去到公交總站、興中廣場、人民醫院、中山北站、南頭站，即係可以講咧包含咗喺我哋呢邊出發去到中山嘅東南西北各個方向都完全冇問題嘅。非常之益翻大家嘅一個公交出行，而且嘅話咧，我哋長者朋友申請長者卡嘅話咧，搭翻我哋嘅公交咧係完全免費嘅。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站點啦。而且我哋呢邊咧有實時站點嘅呢個電子屏啦，咁會同你講咧，佢距離下一個站點咧仲有幾耐嘅。咁呢一個咧就係益翻大家坐公交嘅一個出行嘅啦。咁而且嘅話咧，借住公交站呢邊嘅站點提示啦，同大家講一講佢周邊嘅配套。佢呢邊咧屬於成個中山最繁華、最中心嘅地段，所以咧你衣食住行除咗唔使擔心之外咧，你醫療更加唔使擔心，因為我哋靠緊就係有2個3甲級醫院。3甲級醫院對於內地嚟講咧係最高標準嘅。咁我哋最近嘅醫院咧就係人民醫院，離翻我哋呢邊僅僅係500米，行路10分鐘左右都可以行到嘅啦。同埋咧仲有一個叫做博愛醫院嘅，非常之益翻大家嘅出行。佢嘅衣食住行方便咧，最緊要就係佢 location 咧建立喺興中道上邊嘅。興中道咧係廣東嘅第一路嚟嘅，係中山嘅十景之一啦。呢條道路雖然只得3.5公里長啦，但係咧佢係集中咗我哋嘅市委啦、市政府、市人大、政協、市中級人民法院、檢察院、公安局、稅務局、民政局、規劃局、住建局等等呢啲政法機構嘅，仲有青少年嘅活動中心以及中山嘅紀念圖書館嘅。呢一條道路咧係成個中山嘅一個政務中心嚟嘅，而且興中道咧每年咧仲舉辦一個傳統盛事咧，就叫做慈善萬日行嘅。截止2025年咧已經係舉辦咗38屆啦，每一年咧都係集中咗我哋嘅呢個慈善萬日行嘅話咧係非常之大規模嘅。單單2025年呢一屆咧籌集到嘅善款咧都係達到1.6億元嘅，非常之高嘅一個數字嚇。好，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嘅周邊嘅交通配套以及佢嘅一個生活配套啦。我哋依家帶大家詳細走入我哋住嘅小區睇一睇，佢依家最受緊嘅會員係點樣，即時去點。好啦，咁我哋頭先咧就帶大家了解到佢周邊嘅一個配套啦。依家咧我哋就詳細了解下呢個住宅區啦。咁我哋生活喺呢邊嘅話，首先方便咧就係佢樓下咧就係一個大型嘅 shopping mall 萬象匯，而且咧係萬象匯裏邊咧係由成個中山唯一一個咧盒馬先生就喺樓下嘅。咁我哋依家即使係落街嘅話，你衣食住行全部都係齊備，因為有200幾個商家都喺裏邊嘅。咁而且嘅話咧，我哋永東巴士一日咧有16個班次咧就喺樓下呢邊咧就可以上車。咁另外啦，有親戚朋友
過嚟嘅話咧，咁我哋洲際酒店旗下嘅益勤酒店咧就喺上邊嘅，咁我哋都可以安排啲親戚朋友、親友都喺呢邊入住嘅。咁另外嘅話咧，我哋如果喺住宅呢邊住嘅話咧，嗱呢邊有座人行天橋嘅，喺住宅區呢邊都可以直接行過去我哋嘅商場裏邊去消費，非常之方便。而且呢個住宅區下邊嘅商業街咧，間間都爆滿晒，非常之方便翻我哋業主去消費嘅選擇。咁再嚟咧，我哋睇一睇呢個住宅區啦。咁呢個住宅區嘅話咧係人車分流。首先咧，我哋右邊呢度咧就係佢有總共4層嘅地下停車庫，負1樓到負4層嘅一個地下停車庫啦。咁而且嘅話咧，佢呢邊係屬於我哋嘅業主歸家嘅一個大堂嚟嘅。嗱，要經過我哋呢邊嘅人行 lift 啦，我哋嘅扶手 lift 啦，再上去我哋嘅住宅區。咁因為咧佢係屬於起喺本身上邊起嘅，所以令到我哋業主咧住喺上邊嘅話，唔使擔心，即使係暴雨嘅情況下咧，都唔使擔心佢嘅一個水浸問題啦。我哋依家咧就帶大家上咗嚟啦，我哋依家詳細了解下佢呢邊嘅住宅嚇。喺我哋嘅呢個扶手 lift 上咗嚟之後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總嘅一個歸家大堂嚟嘅，而且嘅話咧我哋管理都做得相當之好，因為咧有來訪嘅客戶嘅話咧，佢哋管家呢邊有人咧24小時喺呢邊需要登記翻嘅，咁而且嘅話咧佢呢邊咧都係珍貴嘅樹種大棵樹都係設立喺園林裏邊，咁大家睇到啊，我哋嘅管家啦同我哋嘅業主啊住喺裏邊嘅住戶啦，咁都係處成一個非常之友好嘅一個鄰里關係嚇，大家有睇翻嚇，咁都係幫佢哋督翻，而且非常之熟絡啊，係 OK。咁我哋依家咧再行入嚟啦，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業主咧係休息嘅區域啦，咁如果係等待翻啲朋友過嚟呢邊啦，都可以喺呢邊等待翻嘅嚇。咁而且嘅話咧，我哋呢邊都可以注意到啦。我哋業主咧，如果話住喺呢邊嘅業主係對翻商家嚟講咧，都係有一啲 discount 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呢個 discount 嘅話咧，係1樓到2樓啦，都係有部分嘅商家咧係出咗一啲 discount 出嚟俾我哋業主嘅一個友好嘅一個活動嚟嘅。好，咁我哋依家再睇過嚟啦。呢一邊嘅話咧係自動嘅大門入嚟。嗱呢邊咧係有10棟嘅高層住宅，而且佢呢邊嘅高層住宅咧都係屬於我哋本身要咁樣建立而成，而且係現樓。有部分業主咧已經係入住咗嘅啦。咁喺依家呢個時勢，業主已經入住咗嘅情況下咧，發展商仲抌出200萬作為一個升級啦。咁喺我哋嘅每一棟嘅小高層1樓咧作為一個突破點，咁就設立咗我哋供翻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去活動嘅一個鄰里中心，係一個飯會所嘅一個主題，譬如講圖書館啦、健身房啦等等呢啲，供翻我哋業主朋友去消遣嘅一個空間嚟嘅，可以見得呢個發展商真係好有誠心，做好每一個細節嘢啦。咁大家咧再睇翻過嚟啦，呢邊嘅話咧可以睇到佢嘅一個小區嘅一個入住情況下。呢邊嘅話咧，基本上都係已經入住咗，包括咧好多我哋嘅一個街坊咧都係封晒窗嘅。一立落去嘅話咧，10個住戶有8個都選擇翻封窗處理，因為可以令到佢嘅空間更加高。同大家講一講，我哋借住呢個總平面圖同大家講一講，我哋咧依家所處位置咧就喺臨門嘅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前邊呢度咧就係佢嘅泳池嚟嘅，泳池咧係一個露天泳池，夏天咧會開放嘅。咁我哋依家一共咧有10棟嘅高層住宅，出入口位置嘅話，呢邊南門、西門、北門同埋東門有4個門口嘅。咁依家最售緊係咩方位咧？就係4棟、5棟、6棟、7棟同埋10棟，呢幾棟咧依家最售緊嘅，而下邊呢幾棟嘅話已經賣晒嘅啦。OK， 咁依家同大家講講佢依家最售緊面積，最細面積咧係125平方，3房2廳2衛，再過嚟就係145平方。咁250平方同埋486平方嘅複式等等呢啲大面積嘅戶型啦。依家係現樓嘅基礎上邊咧，發展商又做出精裝修嘅一個升級。咁係依家買入嚟嘅話咧，單價嚟到係15000零蚊到16000蚊之間啦，大裝修出售嘅，而且佢嘅裝修價值咧係去到5000蚊1平方米嘅。咁佢新嘅示範單位咧喺嗰度做緊啦，依家應該係1-2個月左右咧可以做出嚟。咁我哋視頻最尾咧都會俾大家睇到佢嘅一個平面圖嘅一個展示嘅。咁我哋依家咧就有一套非常之筍嘅筍貨咧，就喺深洞嗰一邊嘅。咁發展商咧攞出125平方米嘅示範單位攞出嚟賣嘅，總價咧就200萬就有得上車，而且首期定金30萬，月供7000零蚊。咁我哋依家即時去睇睇佢嗰隻面積是否啱你心水。
首期30萬，月供7000零蚊就可以得到呢一套125平方米3房2廳2衛嘅會員，而且嘅話咧樓下就係萬象匯啦、盒馬先生啦、假日廣場啦，同埋最緊要就係地鐵站直接通到廣州3站過去嘅。咁我哋再睇睇呢個會員啦，呢一隻會員嘅話咧，你可以講係拎包入住，包括電視機啦、sofa 啦、茶幾啦。包含咗呢撥花都係俾你㗎，嗱接近4米左右嘅呢個客廳開間啦，你睇到坐喺呢度幾舒服啊嚇！咁我哋睇住呢個電視機，擺翻啲花花草草嘅擺設，呢一個咧睇到嘅都係交流標準。我哋從頭開始睇，依家發展商最受緊嘅會員嚟講咧，最細面積就係125平方，我哋依家咧屬於3棟4樓嘅示範單位，亦都係呢一套咧攞出嚟賣嘅。咁我哋入門咧就係我哋嘅子母大門200開嘅，嗱大家感受下呢個門嘅厚度，唔使講都係非常之實用嘅嚇，而且智能密碼鎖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鞋櫃位，呢個鞋櫃位呢啲咧都係交流標準。再過嚟少少，我哋行過嚟啦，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廚房呢邊嘅話咧係一個 L 型嘅廚房，嗱包含咗雪櫃啦。我哋嘅一個消毒碗櫃啦，上邊呢個係乜嘢咧？儲物櫃啦，呢啲定制櫃咧都係交流標準。咁包含咗我哋行過嚟少少，呢邊咧就係作為我哋嘅廚房延伸過嚟嘅一個生活露台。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就係望住小區嘅一個園林啦。咁咧就可以睇到非常之清楚嚇。呢一套咧同時間咧都係我哋呢一邊睇到嘅，就係即睇即所得嘅。咁佢總價咧就係200萬到啦，首期30萬。咁啊，月供7000零蚊就可以得到啦。咁我哋再行過嚟睇睇佢嘅客廳啦。發展商咧就幫你駁咗佢嘅一個廚房同餐廳咁樣嘅一個設計啦。咁我哋呢邊嘅吊燈啦，4至5人嘅一個餐台位啦，右邊呢邊嘅儲物櫃啦，細細大大嘅零件都係包到你身上嘅。同時間咧，大家再睇翻過嚟，呢邊做過3個房間、2個洗手間。咁下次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嘅旁邊啦。咁佢呢度咧係做咗乾濕分離嘅設計啦。而且最得意咧係乜嘢咧？就係呢兩邊咧就係我哋客房。咁呢兩間客房咧原則上可以打通嘅。如果屋企人少，咁你想要多啲活動空間嘅話，你可以完全將佢打通埋。又或者咧，你屋企有小朋友嘅話咧，你可以打通埋之後，兩邊2個小朋友住埋一齊，更加和諧。嗱呢邊嘅話，呢間房都係可以擺到我哋幾個米2嘅床啦，都做得非常之靚嘅一個定制櫃。嗱，如果買呢一套嘅話咧，就係發展商幫你設計好啦，你可以做到拎包入住，非常之舒服。嗱呢一邊嘅話咧，同時間都係做咗我哋嘅定制櫃、定制床呢啲，幫你設計好翻嘅。咁主人房咧係要睇睇啦。主人房呢邊嘅話咧係做咗呢邊嘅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再過嚟就係一個比較大嘅2米嘅大床都做得到嘅，而且咧嘅話咧，我哋呢個飄台位置可以做翻一個尖啦。咁平時咧喺呢邊坐下睇書啦，望住我哋嘅商場啦，幾寫意啊！而且咧，我哋床面位置仲有我哋嘅一個梳妝台嘅一個擺設位。嗱呢啲咧都係交樓標準裏邊。咁呢一隻咧就係3棟4樓，依家咧就係最受緊呢一套示範單位攞出嚟賣嘅。咁啊，即買就即收樓嘅，拎包入住，總價咧就200萬到可以成交得到啦。咁當然啦，佢呢度咧係屬於低樓層啦。如果你想要高樓層嘅話咧，你可以選擇翻7棟嗰邊。7棟嗰邊嘅話咧，單價咧就係15000零到16000蚊之間，都係包含你精裝修嘅。而且咧，佢嘅裝修咧又係升級咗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咧，依家市場上邊咧係出翻4對住宅，4對住宅嘅標榜咧係屬於實用率更加高。其實咧，我哋不能睇出呢個發展商嘅誠意啊，喺已經現樓嘅基礎上邊咧，發展商仲攞出200萬咧去做出成個小區嘅升級，咁令到我哋嘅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咧喺每一棟嘅1樓咧都係有飯會所嘅主題，令到我哋嘅業主咧有更加多嘅活動空間。呢個其一啦，其二咧就係依家現樓嘅狀態之下咧，發展商仲攞出誠心出嚟升級佢嘅一個精裝修交樓嘅標準，係用翻5000蚊1平方米嘅一個裝修標準，達到咧令到業主有更加好嘅一個入住嘅體驗啦。咁呢一個咧係發展商做出嘅誠意，我覺得咧大家如果中意翻呢個 location 嘅話，值得過嚟呢邊睇一睇嘅。